嚟到咗創新科技中環嘅一個攤位，你玩遙控車，因為遙控車好好玩，你玩到一聲跳，而家就嚟教你哋點樣揸啦。首先呢度就撳落去就可以向前，就你去前頂就去後面，你呢個咧就係轉左，轉左，你睇佢點解？Ask what to say. I don't want something to it. What is it? 呢個咩嚟㗎？呢個咧就係一個可以用喺醫院啊、屋企嘅簡單方便式嘅齋打頭。只要執落隻手度咧，佢就會自動出水。之後咧，你再撳咗個掣，佢就會吸水。阿哥，咁呢個嘢咧，佢用嗰啲風力吸收嗰架火咧，佢就喐啊，撳邊個？當架火車喐緊嘅時候咧，會產生好大嘅能，並且會推動呢個隧道嘅可能會特別大。咁可唔可以試下？等我控制下呢個啊。哦，或者係嗰啲成日都點就之前佢哋就攞埋個手咧，就好得㗎。將呢個車蛋反住啊嘛，咁一格有人撳呢個咁，嗰啲根會跌住射落嚟㗎。冇錯啊，就係嗰啲人撳嘅時候咧，就發到。咁呢樣嘢咧，佢呢個咧點樣先至可以去到5同10啊？哦，呢個係電流嘅嚟嘅，呢個電流嘅。我哋將佢咁細細個咁。想請問咧，呢個係一個咩嘅？呢一個咧係非常之特別嘅，所以學咗好多嘢啊，好開心啊！下次我又想過嚟參加啊！